小朋友前面呢一隻係咩嚟㗎？係喎，係一隻雀仔喎。咦，我哋見到咧雀仔有眼睛啦、個啄啦、佢嘅爪啦，咁佢對翼喺邊啊？冇錯啦，就喺左右兩邊嘅。係喎，有一隻翼，另一隻咧睇埋先。係喎，喺呢邊喎。咦，我哋可以咧睇下雀仔隻爪，雀仔個頭頂，哇，好似尖尖嘅三角形啊個頭頂。好，我哋咁樣咧望隻雀仔咧，好似好大隻咁。但係咧，原來我哋企後啲嘅時候咧，隻雀仔會變細咗嘅喎。小朋友都好叻喎，都有發現呢個問題喎。隻雀仔仲會吱吱叫嘅喎，係咪啊？好叻喎！